加上嘅呢個係一個五福全校。第一次食到咁好食嘅魚㗎，真係咪講笑咁？嚟到呢度咧，盲點都要好有儀式感喎。喂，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南山呢邊咧食呢個潮州料理啊，冇錯啦。嚟睇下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，就係南山嘅桂灣站呢邊啦。出到站之後咧，就係 E 出口出到嚟，睇下我手指嘅方向就係呢度嘅周大福金融大廈啦。咁我哋依家咧要去嘅咧係呢個3樓啦，南塔喎。佢哋係分北塔啦同埋南塔㗎。今日帶大家去食呢個潮州料理，聽講咧我哋去嘅地方咧係呢個潮州料理嘅藝術館啊！哇！而且呢度嘅廚師團隊打造嘅係一時節一佳品嘅，就係按位上餐啦，全程我哋可以解放雙手嘅。哇！好期待啊！帶大家一齊去睇下啦。咁我哋食完嘢咧，可以喺前面嘅一方會係 shopping 噶。從大門口入到嚟咧，睇下我手指方向啦。商場南，咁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就係南塔啦，行過呢邊係北塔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坐扶手電梯上去啦，上去3樓。咁好似食完嘢咧，或者我哋喺出面玩咗之後咧，可以過嚟呢邊去食呢個潮州料理嘅。好似喺附近咧有呢個歡樂港灣啦，可以去睇下夜景啦。行下 shopping 啦，仲有呢個桂灣公園啊，超大，好靚啊！一到傍晚咧，好多細路哥啊，即係大人大啲細路哥喺度行啊、散步之類噶啦。包括我哋依家所在嘅呢個荃灣周大福金融大廈啦，都可以喺呢度 shopping 噶喎。好，繼續呢邊前，佢哋環境好好喎，好舒適啊！我覺得佢哋嘅呢度嘅商場都係好大嘅。佢哋都好似啲貨度啦，冇咁窄。上到3樓嚟啦，坐到扶手電梯，然之後右轉掉頭咯喎，我哋好舒服啊！哇，出面景都咁靚㗎喎。好啦，而家上到嚟佳寧娜呢個潮州料理呢邊啦，上到嚟睇下呢個環境 OK 嘅喎。歡迎光臨。你好，你好。請問呢邊有冇預訂？有預約㗎，我哋。有預約係咪？係咯，有5點5點半。係咪？係冇錯㗎啦。好，你呢邊請啊，好小心啲推介呢度。好。哇，環境非常之唔錯。呢邊仲有個台階，小心啲。啊好。啊。哇，呢度就係你哋嘅大廳啦。係，大廳就喺呢度。我今晚咧就訂到呢張台。啊，好，呢張台。咁方唔方便參觀下咧？好啊。好特別，我覺得你哋嘅呢個裝修。哇，好細心喎，連下午茶嘅區域都有。哦，呢度都可以做 coffee 嘅。哦，即係可以喺度飲咖啡、小酌下啦，同埋咖啡。都得，呢度係就係你嘅咖啡師。哦，hello 你好，即係我哋現點現整咯，係咪咧？係現點現整嘅。哇，好正啊！咩都有哦，好，等咗你。好，呢邊請啊。佢出面都係嘅，係咪？我睇出面好舒服。我哋嘅就係露天嘅。哦，都 OK 嘅。有需要嘅都可以喺出面坐。哇，你嘅早餐環境好舒服下喎。好，你小心啲條街呢邊請。好。呢邊就係我哋嘅房間。哦，呢度就係包房。係。哇。房間嘅話，我哋呢度有9間房，然後呢間係最大嘅一間，我睇參觀下啦。哇，行過嚟，成個呢個藝術擺設，哇！我哋呢度最嘅部分最多可以容入20人。哦，20個人，哇！佢呢間中間應該係會喐嘅。哦，要轉嘅呢隻。哦，會旋轉嘅，OK 喎。係，都係電動嘅，我哋呢度。係啦，呢度咧仲可以我哋。仲有個茶台喺呢邊可以飲茶。仲喺度飲茶。然後包間呢邊都有獨立嘅洗手間。哦，好方便咯！哇，張台好大，而且我哋可以商務協談咧，都可以喺度啦。家庭聚餐都 OK 㗎，正啊！而且環境好好啊，睇下出面嘅景。好開心今日嚟食漂亮飯啦！嗱，依家咧我手上攞嘅咧係點好嘅呢個套餐啦。哇，佢哋嘅套餐真係好抵食啊！俾大家睇下。好特別咧，成個餐牌套餐裡面嘅包含嘅呢個菜式啦，而且呢個咧，我覺得非常之適合約會咯。睇下環境非常之靚㗎。
好香喎。然後食晒哦塊啊，好啊。而家上嘅呢個係一個五福全校，就係左邊係一個猜骨豬腳凍，上邊係個魚子醬拿破崙蟹肉凍，呢邊係光環石榴球，下邊嘅係櫻桃鵝肝，中間係一個開胃嘅百香果，就係百香果嘅果皮。哇！佢做得好特別喎。呢個係櫻桃鵝肝。鵝肝啊，鵝試啖咯。睇唔出啊。你可以試下。我攞個筷子先。哇！做到咁精緻，竟然係鵝肝嚟嘅喎！你話我知。呢個可以食嘅係咪啊？係啊，可以食嘅呢度。好似啫喱咁啊！佢就好即化嘅喎，食唔到鵝肝嘅味喎，好特別啊！佢一邊開邊有層果皮係，所以我應未去。係咯係咯，係食到嘅都係果香嘅，好特別。呢個係咩嚟㗎？猜骨豬腳凍。拆骨豬腳凍。係。係啊。多謝。政治呢個我留俾攝影師食。好，OK，好。呢個咧？呢個就係魚子醬拿破崙蟹肉凍，哦，上邊係魚子醬，下邊誒就係嗰啲蟹肉凍，哇！睇下，好似一個果凍咁。呢哇！呢個夾唔起身啊！我要用叉子先。我睇下，哎呀！好特別啊，好香啊！你好㗎，好特別啊！而且呢個仲係前菜，咁精緻嘅版本都係前菜。如果唔係小哥哥介紹咧，我根本都唔知係咩嚟㗎。呢邊呢個就係一個光環食榴球，就係一啲裡面嘅係咩嚟㗎？有香菇啊，同埋一個軍味嘅，就係好多種。哦，即係素菜嚟嘅，屬於。係素菜前菜係。哇你換筷子好便飯喎。佢嘅口感係好豐富嘅，好味。呢個好味，即係好多種菇喺一齊嘅咯。係好多種菇啊、軍類啊都有。試下呢個。中間開胃嘅百香果，百香果啊百香果嘅果皮去醃製。哇！哦，你唔講，我以為係蘿蔔嚟嘅添。睇下。果皮。佢係果皮咧係整好整乾淨之後去。去醃製，去哦醃製緊料，佢所以話唔係得緊果皮。百香果好少人食果皮㗎，係咯，都冇人食嘅。佢唔會苦喎。唔會，呢個就食完呢個比較開胃嘛。哦。前邊就係配一下太叻啦呢個暖胃湯，開胃，打開個胃口。嗯，嗯。正，多謝努力。好香啊！呢個水鴨湯咧都大有來頭喎，佢用嘅咧係呢個潮州嘅青塘水鴨啦，加埋呢個油甘啦，仲有咧就係豬展肉同埋呢個瑤柱啦，而且咧佢放嘅呢個咧係天然礦泉水去煮㗎。而家上嘅呢個係一個黑松露12套溏心雞蛋包聖誕肉，好旁邊呢個係一個寶塔菜，有就係類似呢啲翠花咁樣嗰種。而家真係好識享受啊！而家食嘅咧，呢個係12頭溏心雞蛋包啦。哇，好彈牙軟喎！我要好好品嚐下呢個花螺先得啦。睇下都好有照景啊！好少嗰啲花螺咧，可以整到咁好食啊！哇，睇下呢老雞高湯，而家好似啫喱咁啊！飲一啖咧，覺得成身都有晒力啊！呢個要隆重同大家介紹，哇！真係好香，非常之吸引我啊！就係呢個乳鴿啦，佢採用嘅係20日嘅呢個妙齡嘅石岐乳鴿啊，而且咧佢加埋啲荔枝木去煙燻烤製嘅，咁燦燦係咪咧？試下先，啲皮好脆啊，咬落去而家嗦嗦聲噶，就係外脆裏嫩喎。
我話俾你知要注意香，因為佢荔枝木啲香味咧，全部係熏烤咧，已經係滲入到啲骨同埋啲肉裡面咯。哇，好正啊！第一次食到咁好食嘅乳鴿，真係咪講笑㗎？嚟到呢度咧，盲點都要點埋呢個，哇，正啊！真係隆重同大家介紹咧，就係呢個牛菲力啦。佢選用嘅咧係澳洲和牛菲力，呢個咧就係呢個牛肉原汁啦，加埋呢個栗子泥。佢呢度嘅牛菲力咧係6成熟左右嘅喎，因為師傅咧會覺得6成熟係最適合嘅火候啦。試下先，哇！好嫩啊，超嫩口㗎，好好味。而家呢個係最後一道餸，就係一個天生馬蹄上葱油甜品。呢邊仲有一個潮汕嘅古怪油果。好，呢個咧就係潮汕嘅特色小食——潮汕油果啦。睇下，哇，好脆下啊！睇下，試下先呢個。哇！佢裏面有呢個花生啦、白芝麻啦，睇下，仲有呢個白砂糖同埋呢個紅薯一齊去整嘅喎。本身我又好中意食呢個香口嘢噶，佢唔會話太甜嗰種噶。好，最後咧可以享受埋呢個甜品。涼涼地，甜甜地，好味，即刻解膩啊！點啊？哇！呢一餐漂亮飯咧，真係食得好抵，好舒心添啊！歡迎咧，大家可以帶埋自己嘅女朋友啦，同埋男朋友一齊過嚟呢邊去約會享受下㗎。而且佢哋呢度咧仲有包房喎，所以可以家庭聚餐啦、商務協談啦都 OK 㗎。好啦，咁今期視頻咧 Panda 就分享到呢度咯喎，咁我分享我哋下期再見㗎啦，拜拜。